而家咧，我哋一落咗我哋架車啦，跟住咧就會有工作人員去幫我哋儲存啲行李。咁佢就會問我哋嘅房間 number 啦，只可以喺指定嘅時間上船嘅時間先可以嚟，跟住佢先至會俾你入去呢個門口。個 X-ray 嗱，如果咧上網冇做齊你嘅 check in 咧，咁你就會有呢張紙啦。有呢張紙之後，你就要去到呢個碼頭嗰度。咁我亦都唔知有啲咩收咗啦。總之咧，我大家千祈一定要正面啊！正面影你嗰張相 upload 你張相啦，因為佢係每一笪地方佢都要 check 你個樣嘅，去到船上面，跟住亦都 check in 咗噶啦。但係咧 somehow 佢都係 validate 唔到我嘅 check in， 所以我而家就要嚟到喺個船嘅碼頭呢一度咧做一個 assisted check in。但係咧，如果你上網已經做齊晒咧，其實你係基本上可以 skip 咗呢一個步驟。Yes. Oh, you mean the passport? Oh. Ah, okay. 估唔到都要咁多人，原來係需要 assisted check in 啊！咁但係而家終於搞好咗，咁佢就俾咗一個 QR code 我，咁而家就可以 check in 啦，終於可以上船啦！